Hello， 今日咧好開心咧，又可以同大家去講解另外一樣新嘅產品啦。相信咧大家每日都會搽防曬啦，或者會化妝出街啦。咁有陣時當我哋洗面唔乾淨嘅時候咧，咁其實有好多嘅化妝品嘅殘留物咧都會留咗喺我哋個皮膚上邊嘅。同埋咧而家嘅空氣污染指數咧都非常之高，所以咧導致我哋濕毛孔嘅機會咧都非常之大嘅。咁如果又想令到個皮膚咧每一日都 keep 住咁乾淨，亦都唔容易生一啲黑頭啦、粉刺啦或者油脂粒等等嘅話咧，鏡頭前邊嘅你咧就一定要留意 BQ 以下所介紹嘅一樣嘅產品啦。今日咧要同大家去介紹嘅一樣產品咧，就喺韓國咧而家非常之熱賣嘅一部洗面機，就係叫 Popeling。呢部洗面機咧，其實咧喺韓國咧，相信好多女仔咧都會有呢一部嘅洗面機嘅。咁其實咧呢一部嘅洗面機咧有幾個唔同嘅好處啦。咁第一，首先佢係超級防水啦，而第二咧，如果皮膚係一啲超級敏感嘅人士咧，都可以早晚用，都唔會令到個皮膚咧話增加咗個敏感度嘅。咁其實佢有機會咧，亦都可以將我哋個皮膚咧舒緩翻。咁其實咧第三個賣點係乜嘢咧？就係佢好輕便。嗱，咁首先咧呢一部嘅洗面機咧，我哋買咗翻屋企嘅時候咧，咁就要開咗佢。咁你就要準備一粒 3A 嘅電池擺入去啦。跟住咧，每一次洗面之前咧，咁就要將個刷頭咧濕一濕水先。濕完之後咧，咁就將自己用開嘅潔面產品咧，就可以 on top 咁樣擺喺上邊。無論係 gel 啦、foam 啦，甚至膏啦，都可以擺喺上邊，完全咧都唔影響到呢一部嘅洗面機嗰個出翻嚟嘅功效嘅。咁其實咧喺我個右手咧，我已經準備咗少少嘅 make up。其實如果當你係一啲好淡嘅妝咧，佢都可以將到個妝咧都寫得都乾淨嘅。咁今日咧我就揀咗雪花秀嘅 cleansing foam 啦，咁我哋就擺少少上去啦。咁要濕水啦，頭先唔記得咗濕水先。係啦，咁其實咧濕完水之後咧，我哋按咗呢一個掣。嗱，當按完之後咧，你會聽到有少少嘅震動力嘅。其實呢一部嘅洗面機咧，可以聽一聽。係啦，有咁樣。嗱，佢每1分鐘嘅時候咧，嗰個震動力咧就去到10000次嘅。嗱，10秒都唔使啦，我已經可以將個 eyeshadow 咧已經洗甩咗噶啦。咁同埋咧呢一部機咧嘅好，仲有啲好處咧，就喺個刷頭嗰度，啲毛毛咧就會比較幼細啲。咁基本上咧，每一個毛孔咧，佢都可以做到一個超級高效嘅清潔，甚至我哋呢啲鼻嘅吉吉嘅位咧，都會洗得好乾淨嘅。咁有一樣嘢咧，大家要留意啦，洗面機咧最長嘅時間咧，只能夠洗大概2分鐘到嘅啫。咁最少當然係1分鐘啦。如果你 under 1分鐘嘅話咧，可能個清潔力咧就會爭少少嘅。咁洗完咗之後，咁首先係清潔咗自己塊面先啦，跟住先再慢慢去處理呢一部機啦。咁就如果你沖緊涼嚟洗面咧，都唔影響。頭先咪講過，因為佢防水噶嘛。咁如果你唔小心跌咗落個浴缸，其實佢都唔會壞嘅。咁好快啦，咁咪洗，係啦，就係咁樣轉圈洗嘅啫。係啦，咁點解有陣時咧BQ 會建議1個星期咧可以考慮用幾次嘅洗面機？咁當然你都可以日日用。其實咧，如果當你有用洗面機去幫我哋個皮膚做清潔嘅話咧，對於皮膚嚟講咧，其實都有以下3樣嘅好處啦。第一樣嘅好處咧，呢一部嘅洗面機咧係絕對可以去到90% 以上咧，幫個皮膚做一個高效嘅清潔。而第二樣嘅好處咧，當你用完洗面機之後咧，皮膚係會吸收嗰啲護膚品嘅營養咧，再提高到50% 以上嘅。咁第3樣嘢係乜嘢呢？就係生少咗一啲黑頭啦、粉刺啦、暗瘡啦，甚至一啲嘅油脂粒等等嘅問題啦。所以咧，其實有陣時不妨真係可以買翻一部嘅洗面機咧，擺喺自己嘅屋企，咁就可以定期咁樣咧，幫自己嘅皮膚做一個高效嘅清潔。其實市面上有好多唔同嘅洗面機，咁唔一定話要買韓國呢一部嘅 Popeling， 但係只不過佢嘅出名咧就喺個刷頭個毛毛咧就非常之鬆軟。咁俾大家望望先，洗。係啦，轉頭要再洗乾淨啲先。係啦，咁你可以見到咧，啲毛毛係好幼細嘅，其實。同埋咧，佢同市面上嗰啲唔同咧，市面上嗰啲咧好多，當你一
開咗個掣嘅時候咧，就係咁自己轉嘅。咁呢一部機唔係啦，要自己去控制。所以咧，我會覺得如果皮膚比較容易敏感嘅人嘅話咧，係真係可以考慮韓國呢部 Popolin 嘅洗面機。對於你個皮膚嚟講咧，即係除咗可以乾淨之餘，你亦都唔需要話擔心會唔會敏感。係啦，咁記得啦，如果買咗嘅你哋咧，就真係要好好愛錫佢啦，記得要多啲用佢啦，唔好話成日買完啲嘢咧就擺喺屋企唔用。如果你哋想皮膚長期咁靚嘅話咧，不妨真係可以考慮買翻一部嘅 Popolin 擺喺自己嘅屋企去看門口啦。咁今日咧好開心喺呢度咧同大家分享咗呢一部嘅洗面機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唔明嘅話咧，咁就記得可以喺下邊留言啦，或者click上呢個 Facebook 啦，咁你 WhatsApp 啦，甚至你可以打電話過嚟都得嘅。咁就下次再同大家見面，記得要用呢部洗面機啦。如果你哋買咗嘅話，拜拜。